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Hi-Fi 發燒台，我係呢388。韋華第嘅4季呢，相信冇人未聽過噶啦。咁呢首經典嘅古典曲目呢，其實都有相當多嘅錄音。咁其中一個比較出名嘅錄音呢，就係呢個意大利樂團 I Musicisti 由呢個 Felix Jaehl 帶領嘅。咁呢個錄音呢，都有相當之多唔同嘅版本，相信大家都可能會擁有1個或者2個以上呢個錄音嘅版本。咁相當之特別喎。咁最近呢，喺市面上呢，同一時間呢，就呢個錄音呢，就推出咗2個唔同嘅版本，分別呢，就係呢個Esoteric就推出咗一張呢，就雙層嘅 SACD 版，即是話呢，一層呢就 SACD， 另外一層呢就係 CD。咁日本嘅 Steel 呢，佢都推出咗一套喎。咁佢呢，就係2張 CD 嘅，一張呢，就係單層嘅 SACD， 另外一張呢，就係呢個 CD。咁我今次呢，就拎咗呢2個版本。咁就錄咗呢個4季裏邊嘅冬嘅第一個樂章，咁呢就分別錄咗呢 Esoteric 嘅 CD 層同埋 SACD 層，咁另外呢 Steel 呢就分別錄咗單浸嘅 SACD 同埋普通嘅 CD， 咁等大家比較下，咁呢個呢純粹俾大家參考下玩下嘅啫，咁啊希望大家玩得開心啦。